我有時都會倒瀉嘅。咁啊，我哋首先要將佢打濕佢啦。點樣打濕咧？就係咁啦，打濕咗佢。你見到第一次嘅茶色咧，其實都好濃。正常咧，英式嘅紅茶咧，去到呢個步驟已經足夠啦，就可以純飲啦。但係我哋唔係，我哋今日要做嘅係港式奶茶，所以我哋咧再打濕多次嘅，擺喺度得㗎啦。OK， 好，打濕完之後咧，好，我哋就可以咧慢慢落去。第二步，我哋繼續做呢個咁複雜嘅、咁繁複嘅動作啦。咁今次我哋要做幾多次咧？來回一次，當一次，我哋要做4次。OK， 你2次我4次。Yes。好，我哋做4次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可以拉下啦，感受下啲師傅每日都係咁樣重複做。再加淡奶，正常量嘅淡奶，我哋再加一啲嘅茶啦，係啦，好，咁就一杯，攞兩個。如果唔夠奶，可以加啦，後補啊。OK， 正常嘅熱奶茶咧就係要落糖嘅，但係而家因為後生中意健康，所以就冇落糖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一陣間你哋可以試下茶豆嘅。咁茶豆我哋點沖咧？茶豆我哋會落一杯，一沖完壺茶即刻去做凍檸茶嘅。一係咧你就自己等佢自然凍。一次俾你睇，但係因為時間關係明白。係啦。今日都應該飲唔到檸檬茶，飲完奶茶飲檸檬茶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